今日係我18歲生日，感覺冇乜特別。人生咁就過咗大半啦，我嘅日子仲剩返12年1個月23日。其實本身今日我冇諗過要點慶祝，但係我啲朋友好似仲緊張過我，最後仲玩到超開心。係咯，冇所謂啦。但係 David 今日無啦啦同我表白，成班人竟然夾埋瞞住我咯。雖然唔算太意外，但係我冇諗過真係會發生。我嘅人生剩返10幾年，佢仲有40年，make sense 咩？但係佢話唔好諗咁多，至少呢一刻就係屬於我哋。我最後竟然應承啊，仲講咗句咁死之前我哋分手啦。佢仲真係話好喎，俾佢激死啊！不過當我唔喺度嘅時候，佢仲會唔會記得我呢？我都唔知自己講緊咩啦，冇所謂啦。Love you, bye. Baby ready? Rolling and action！好啦嚟啦，開會啦！好，首先咁都俾我哋4個人同一日差唔多時間離開呢個世界嘅人遇到對方，都做埋 best friend。所以我哋決定2個月後，我哋4個人要開 party。要揾一個大隻型男，同我咧跳電影裏邊嗰啲舞，然後好似女主角、公主抱、公主抱。收皮啊！你女主角，你都嚟喎，大佬。抱你唔起啊！但係我哋要全部人都開開心心，唔准係邊個喊嘅打屁股。我唔想俾你打屁股。跟住呢啲人蹦接蹦接蹦接，我要全世界嘅人都話我哋，呢班人超住死啊！好老土啊！喂，玩還玩啦，我哋仲影唔影車頭相嘅啫？贏啦，梗係贏啦，嚟啦！有呢個時候可唔可以講個秘密？可以啊，乜嘢其實我好中意布丁狗。嗱，我做咗 party 咧，就有啲佈置啦，最好有少少花，要氣球，最好仲可以點少少嘢咧，最後一刻可以舒舒服服。喂，估唔到你喎 Amy， 最尾一刻都要點嘢？鼠尾草啊，正能量嗰啲啊！聽唔聽到啊？正能量，正能量。喂 ，Daisy，我定你，到時得翻你一個咋？準備好未㗎？放心啦，我諗大家都已經準備好㗎啦，係咪？喂 ，David 你啊，到時阿 Hattie 要靚靚女女，唔準多手多，要多手多嘅而家多。得，我一定會好好陪到佢最後。可會想得通？身穿一身素服，再戰默然地相送。怎這至相同？趁花香更煙味濃，可緩和上濃。Are you ready？將你裝的就從5杯超雪酒。最相信今天。
喪禮中，陳節冰凍配絲湯，正中含笑的照片急恭送，安撫了座上客一眾。冇事，太開心，俾自己啲口水逐親。做咩啫？飲啦，冇晒，開個罐啦，嚟啊！咪繼續飲。喂，唔好飲啦。做咩啫？咁靜做咩啫？我哋未死喎！做咩啫？我哋未死喎！飲啦！飲啦！精神，我時間差唔多，但我 last dance 未跳。咁先係今日。唔喊，唔講後悔。我哋分手啦。自從講咗分手之後，成個人好似輕咗。我係咪好自私啊？剩翻少少時間，唔好帶住遺憾過埋佢。我唔識跳。其實我都唔識，我都要跳吉他。識，識咗識，多謝你哋。我係咪已經做到女主角？我知我自己第一個閃先，但係我係唔會講拜拜㗎，記得要公主抱啊！同埋我一定會玩得好開心㗎，所以你哋都一定要開開心心玩埋佢，知唔知？不如坐低唞一陣，飲啖嘢。到我啦，我有啲驚。我去幫你攞嘢飲啊！陪我傾下偈，可能冇話唔驚。你其實係驚死，定係驚冇人陪你死啊？唔心嘅，有你喺度，我唔驚。你覺唔覺？我哋今日都幾似死。
喎，點解哇！你搞咁耐咩啊？冇電啊！哎呀，濕晒嘅你哋一句就口水啊！嚟啊！剩翻我哋兩個，開開心心跳埋佢。我走咗之後，你唔記得我？會，我會記住你笑嘅樣，但我唔可以記太耐，因為我一個人行埋落去。講好㗎，我唔要你淨係記住我個死樣啊！我會記得你食薯片食到成口都係，喊到七彩，飲醉酒喺度唱歌。哇，咁浪漫啊！但係我冇乜時間啦。咁我哋一齊行埋最後一刻。就算說別離，總需要說火花中情緒失控，太悲痛。有時你唔記得我唔緊要，唔記得你就夠啦。曲折中放下，也許要令記憶帶風，不緊要，別扮作歡送。其實知道死期唔恐怖，因為人生從來都唔係倒數，而係倒數之間嗰啲我哋仲肯笑，仲笑得出嘅時間。自從識咗你哋之後，我啲數字跳得越嚟越快，好耐冇試過啦。多謝你哋。我從來冇諗過我嘅人生可以咁開心。如果到時候我忍唔住喊嘅話，你哋唔好笑我啊！